咁大家好啦，又係我喺度啦。咁咧好耐咧都冇 up 過片咧，係同大家介紹唔同嘅嘢啦。咁今日咧我咧就主要想介紹一隻 Apps 咧叫做 TeamViewer Quick Support。咁平時咧都會聽到唔同嘅人問咧係點樣可以咧喺電腦上面咧係控制我哋部電話啦，甚至係打字啊咁樣嗰啲嘢嘅。咁其實咧都有唔同嘅方法嘅，但係咧質素咧都唔係咁好啦。咁今日介紹呢個 Apps 咧其實咧如果用三星嘅朋友咧都會好熟悉嘅，因為啲 Apps 咧主要咧係 for 三星嘅機嘅啫，咁其他嘅機咧喺正常呢啲咁樣嘅途徑之下咧係應該裝唔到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我係用 Nexus 4噶嘛，咁如果我想用呢個 Apps 嚟 control 我部電話 remote 我部電話，咁點算好咧？咁咧最近咧其實都唔算最近㗎啦，都幾耐下㗎，因為我都用咗一排先拍片，係啦。咁咧喺 XDA 上面咧就有人咧就整咗一個 flashable SIP 咧，係可以俾其他機咧係 flash 入去用嘅。咁點解要 flash 入去咧？咁因為其實本身咧嗱，你見到咧佢都話啦，TeamViewer Quick Support 呢個 Apps 咧本身咧係 for Samsung ROMs 嘅啫。咁咧因為呢啲 Apps 咧佢本身可能附帶咗一啲嘅 files 咧係喺個 ROM 入邊嘅，咁所以咧你就用唔到啦。咁正如咧你唔會可以無啦啦用 Samsung 機咧走去裝到 LG 咁樣嘅廠 Apps 咁樣嘅，係啦。咁其實好簡單啦。呢個 Apps 咧係又唔係話好流暢嘅，咁但係 control 起上嚟嘅時候咧係真係幾方便，係雖然有少少叻啦，但係都係可接受嘅範圍之內啦，比起其他 Apps 嘅話。咁其實如果你係用 Nexus 4咧，或者其他機咧，即係唔係三星嘅機咧，基本上咧你都係需要 root 嘅權限嘅。咁我係用 Nexus 4嘅。如果你咧係未 root 你部 Nexus 4咧，而你又想知點樣 root 咧，可以係撳 description 下邊嗰條 link 啦，或者而家咧左下角嗰條 link 嘅。而你點樣 down 呢個 file 嗰條 link 咧，我亦都咧已經擺咗喺 description 嗰度咧，咁你可以隨時上呢個 XDA Forum 嘅 link 咧，然之後撳翻呢一個就 OK 㗎啦。因為你而家新嘅40機咧，基本上都係用緊 V7 嘅，咁你 click 入去啦。咁如果呢條 link 失效嘅話咧，麻煩咧你哋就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知啦。咁咧我咧就補一條自己嘅 link 俾你哋嘅。OK， 咁而家當我 down 完啦，唔係其實我真係 down 完。咁咧，你應該咧就會 down 到一個咁樣嘅 file 嘅呢一個。嗱，呢一個咧係用嚟 control 嘅，我哋而家冇理佢住。呢一個叫 TVQS 7.0.719 ARM V7 嘅 Signed 嘅 SIP。咁跟住點做咧？咁其實咧，我哋咧就需要用呢個 Custom Recovery 咧係 flash 咗佢嘅。咁首先咧，當然啦，你要擺落你個電話度先啦個 file。咁你開翻你個 internal storage 啦。Alright， 咁跟住你擺邊個 file 都冇所謂嘅。不過咧，我哋通常如果慣咗咧 flash 任何嘢咧，或者裝任何嘢咧，都會慣性咁將佢擺喺 download 嘅 file 入邊嘅。咁咧，你見到咧，我已經擺咗入邊㗎啦。其實我都裝咗添㗎啦。不過咧我咧會再示範一次點裝嘅。咁擺完之後就好簡單。咁下一步咧就係入 recovery mode 啦。咁 recovery mode 點入咧？咁其實咧，如果你係 flash 個 ROM 嘅話咧，哎呀，等等啦嚇。如果你係 flash 咗 ROM 嘅話咧，基本上有啲 ROM 咧係會有啲掣咧係去俾你撳 reboot 你部機啦，或者係入 recovery mode 嘅。咁我用緊呢個 ROM 咧，其實都有嘅。咁但係咧我今次咧就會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咧，係點樣入 recovery mode， 係齋用掣而唔係用佢嗰啲佢 provide 嗰啲 software 嘅 function。咁我 power off 咗部機先啦。咁其實入 recovery mode 係好簡單嘅啫，但係咧入 recovery mode 嘅時候咧，你要記住咧，你係本身一定已經拆咗個 custom recovery 咧，咁咧你先至可以喺 recovery mode 嗰度 flash 嘢嘅。咁如果你唔知點樣拆 custom recovery 嘅話咧，你可以去翻我 root 機教 root 機嗰段片嗰度咧，咁 root 嗰度其實有一個 option 咧係 for 拆 custom recovery 嘅。咁我遲啲咧亦都有可能咧會係整一段片咧係專教咧點樣拆 custom recovery 嘅。好啦，咁你而家見到我部 Nexus 4閂咗機啦。咁點樣入 recovery mode 咧？其實好簡單。嗱，呢個 power button 啦，呢個 volume button。咁我哋需要撳下同埋開機掣一齊撳，撳到佢有反應為止，一齊撳。係啦。
我 feel 到佢震咗下嘅。咁咧入到呢個好得意嘅綠色公仔 page 啦，咁有 start 啊，又成下邊嗰站唔使理佢嘅。咁跟住咧，我哋用 Volume Key 上下喐 Restart Bootloader 唔係啦 ，Recovery Mode 係啦。咁點揀咧？咁你 touch 佢係冇用嘅。咁咧就要撳 Power Button， 撳，咁就會入咗去啦。咁你見到有 boot 緊啦。你見到我 root 咗㗎，所以我有個鎖喺度咧，因為我 unlock 咗 Bootloader。咁我就用 TeamWin 嘅。咁如果你用 CWM 咧，都冇乜所謂，因為個做法一樣嘅啫。咁就冇話需要 wipe 啲乜嘢嘅，係啦。咁就 install 啦。咁我頭先擺咗喺 download 嗰度嘅，咁我去翻 download。嗱，你見到個 file 喺度啊？咁我撳佢，跟住 flash 咗佢，一拉咁就 flash 到啦。好 flash 完好快嘅啫，其實咁好簡單 reboot system。係啦，呢個 ROM 咧 boot 機比較慢，咁就需要等一等，大家俾啲耐性。係啦，咁等緊嘅時候咧，都宣傳下啦，大家咧就記住咧係快啲咧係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遲啲咧就會係 up 更多嘅片嘅。咁如果你覺得我講嘢可能太快嘅話咧，咁我可能講嘢真係太快嘅，麻煩你 comment 一下咧，咁咧我會盡量改善下咧。係啦，咁提供一啲更加好嘅片俾大家啦。係啦，咁大家可以提供多啲意見俾我嘅。係啦，咁事不宜遲啦，佢已經 boot 緊啦。咁等我解鎖先。係啦，咁咧基本上你裝完之後咧，我咧自己用 Nova Launcher 嘅，咁基本上所有 Launcher 用法都一樣嘅。如果你裝完一個 Apps 咧，你唔喺 Play Store 裝咁樣，佢基本上都會出現喺一個 Apps Drawer 入邊嘅。係啦，我裝嗰啲 Tasker 嗰啲無聊嘢 ，set 咗開機會叫我個名。係啦，咁咧你應該會喺你個應用程式嗰度咧見到呢個 icon， 可能有啲蒙啊。咁總之咧佢就叫 TV Quick Support。咁我俾多次 icon 大家睇啦。咁其實同 Play Store 上面嘅 icon 咧就一樣嘅。OK， 見唔見到？係啦，就係呢一個 icon 啦。你會見到呢一個 icon 咧出現喺個應用程式入邊，基本上咧係一定會出現嘅。如果唔會出現咧，可能咧你喺 Flash 嘅過程之中咧有啲嘢做錯咗，咁咧你就可以重新再嚟過，冇乜所謂嘅。係啦，都唔會話死機嗰啲，因為佢掂唔到好多，佢基本上係掂唔到你嗰啲 system file 嗰啲，即係 system UI 啊、build prop 啊嗰啲，基本上佢改唔到。係啦。咁我哋喺呢個機度裝完之後咧，我哋當然喺我哋嘅電腦嗰度裝啦。咁點樣喺電腦裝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去 Play Store 咧 search 呢個 TeamViewer 嘅 Quick Support。咁我陣間我都會喺 description 嗰度咧俾埋條 link 你哋嘅。咁咧你就會見到有個 www.teamviewer.com。咁你 copy 咗佢之後去咧，你應該會見到咁嘅畫面。咁跟住你撳呢一個就 OK 㗎，基本上啟動完整版完全免費。咁 down 咗我execution 個 file 落嚟 execute 咗佢咧，咁跟住裝咧就 OK 啊。咁應該咧你就會見到一嚿咁嘅嘢嘅，係啦，叫 TeamViewer 8。好啦，咁我哋而家試咯喎。咁我哋 double click 佢啦。咁咧就會有啲咁嘅嘢喺度，因為其實呢個 apps 咧本身佢亦都有另一個 apps 咧係攞嚟喺電話度控制電腦嘅，咁所以咧佢亦都可以俾你申請 account 咧係方便咧你係控制嘅。咁呢一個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可以自己 sign up 睇下啦。咁咧，你會見到一個 ID 喺度嘅。其實呢個 ID 咧本身唔應該存在嘅，咁係因為我以前練過咧，咁所以存在咗喺度啦。咁跟住咧，我哋嗱，其實咧你哋咧應該一開始咧就要翻返去你哋嘅電話度先嘅。OK， 咁跟住咧翻完你個電話度點咧？咁我哋就 execute 呢個 apps。咁咧你會見到一個 ID 嘅。咁呢個 ID 咧其實應該係唔同機都有唔同嘅，而呢個 ID 應該會跟住你部機嘅，因為我之前Flash 咁多 ROM 咧重裝咧，佢都係呢個 ID 俾翻我嘅，係啦。咁就大家唔好爆個 ID 啦。不過其實大家爆個 ID 都冇用嘅，因為咧你喺電腦上面咧，你咧就撳 connect 落去你嗰個電話嗰度啦。咁有個掣嘅，嗱你見到嗰個藍色掣一下。咁其實咧佢就有兩個 choice 俾你嘅，你會見到。
我哋今次咧就係你右邊嗰啲，左邊嗰個咧我嚟控制用電話嚟控制電腦嘅。嗱，咁你見到 remote control 同 file transfer 啦，咁我哋今次用 remote control 咁撳 connect。嗱，跟住咧你就會記住喎，你要有 network connection 喎。等等啊，咁跟住咧應該見到一個白色嘅框框彈咗出嚟嘅。啊，好煩啊！大家快啲捐錢俾我買個好啲嘅相機啊 ！OK， 咁咧跟住你就撳 allow，boom， 搞掂。搞掂啲咩咧？佢會自己彈翻出去嘅。咁但係咧，你望下你嘅電話，已經喺你嘅電腦上面出現咗啦，係咪？嗱，咁咧上面咧有條 action bar 嘅，咁有唔同嘅 action，咁大家可以自己研究，可以刪咗佢又得，開 full screen 都得，或者隱藏佢又得。OK， 咁基本上呢個 apps 咧，你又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嘢嘅，咁就係例如話係 slide 啦，咁嗱你望下啦，咁而家應該一樣嘅，有冇 slide 頁佢又會 slide 頁嘅，係咪？咁咧可能會有啲 delay， 但係比較咧呢個已經係比較好嘅 apps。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啊，你見到我用 mouse 都得嘅 slide 咗，係咪？咁跟住咧，我哋就示範一樣嘢，就係打字啦。咁我開個 keep 啦。嗱，我全程用緊 mouse 㗎。我 add 一個 quick note。OK。咁你當然可以喺電話度撳呢個 keyboard 啦。咁但係真係冇乜必要嘅，係咪先？如果連咗電腦嘅話，嗱，我而家打 keyboard， 我例如話打 Hi everyone 咁樣。Oh shit！Everyone， 咁你見到基本上出現咗 Hi everyone 嘅啦，係啦。咁其實呢個 apps 咧係可以控制你個電話，基本上差唔多所有嘅 motion 同埋打字，所有嘅 action 都會 support 嘅。咁可能你見到有啲 delay 嘅，咁冇辦法啦，係咪先？咁其實連到咧就已經好好啦，同埋呢個質素真係算係唔錯嘅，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apps 啦。咁如果大家係覺得我段 video OK 嘅，咁就可以撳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嘅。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喺 comment 俾多啲意見我啦。咁睇下我點樣咧係可以改善下我啲片咧係去做得更加好嘅。例如有人話我講嘢其實比較快，咁我都會盡量講慢啲嘅。係啦，咁今次係咁多先，多謝晒各位嘅收睇。